大家好，我係 Ruby S。成日好多人問我喺香港玩運動係咪要帶好多嘢嘅呢？電話、耳機、運動相機，唉，其實真係好論盡㗎。但係我最近揾到一樣神器，佢聲稱係香港首個為運動而生嘅 AI 相機眼鏡 Beat Up Ranger。今次我就認真試咗佢1個月，頭有冇亂晒？頭先仲懶有型咁樣啊！就係佢啦，係咪好有型呢？今次我就認真試咗佢1個月，由行山跑步到日常帶住佢出街，究竟佢係咪真係咁實用？今日一條片同你由外到內，由門市到測試，一次過講清楚佢。首先我哋要搞清楚呢副眼鏡唔係淨係網上先買到㗎，我今日就專登嚟到銅鑼灣時代廣場嘅豐澤。大家如果搭地鐵喺銅鑼灣站 B2 出口一出，即刻上電梯就見到豐澤㗎啦。你睇下佢哋呢度已經有晒實物可以試戴。而且佢哋仲有好多款鏡片可以替換，甚至連近視鏡都得㗎。如果你想佩戴度數嘅呢，最啱就喺線下嘅眼鏡88嗰度試下啦。我問過店員啦，原來 Beat Up 而家呢陸續喺全港近8家線下店可以買，大家唔使專登去到好遠先買到啦。詳細門市嘅地圖我放喺 description box 俾你哋就可以睇下邊間最近你啦。正經雞話俾你聽嘅，而家仲有禮品送，就係呢個辨識鏡啦。或者呢一個 Bluetooth controller， 想知點樣攞到，記住睇到片尾啦。咁無論你係拍片啦、影相啦，你都可以用第一身咁樣帶住，就睇唔睇到個鏡頭？鏡頭就喺呢度啦，雙手離開啦，跟住之後咧就可以影到你想要嘅嘢噶啦，係咪好方便啊？咁記住咧係撳實呢一粒掣啦，就係開關掣啦。咁你撳5秒，咁你就會聽到已開啟咁樣噶啦。咁如果你影相咧，我哋而家影張相咧就係咁樣撳一撳嘅啫。咁你就會聽到咔嚓咁樣噶啦，咁已經影咗噶咯喎。咁如果你翻到屋企啊，或者其實喺街啊，你 connect 咗電話咧，佢係即刻可以去咗你個電話嗰度啦。同埋咧，佢拍嘅片咧，你可以打直又得，打橫又得噶喎。呢樣嘢真係好好啊，真係好貼心咯。咁而家我哋行下呢個山睇下咯，好唔好啊？咁如果你想拍片咧，咁你就撳實一集，係啦，佢就嘟嘟咁樣。咁我哋咧就係開始拍片啦。咁我而家隻左手咧就係揸住個機嘅，咁啊所以其實都幾麻煩，係咪？咁我而家播俾大家睇，可以拍到啲咩，好唔好啊？咁我而家隻左手咧就係揸住個機嘅，咁啊所以其實都幾麻煩，係咪？咁我而家播俾大家睇，可以拍到啲咩，好唔好啊？Hello。嗱，咁我而家咧就解放咗雙手啦，而且佢非常貼心啦，仲有唔同嘅運動視覺俾你選擇咯。咁如果我哋跑步咧，咁係咪好正先？超級正咯！好，大家覺得清唔清晰啊？都幾清晰啊，係咪？係咪好耐冇嚟格仔山呢？咁我哋而家執嘢落山啦喎，你睇下，我完全隻手係唔需要揸住任何嘢就可以錄影啦，超級方便。拜拜格仔山。最緊要係收音非常之清晰，因為佢係用咗開放式嘅耳機設計啦。我哋一路行一路聽歌都得㗎喎，而且完全係可以聽到周圍嘅環境聲㗎。就好似頭先上面有個人同我打招呼，我遠遠都會聽到㗎，好安全㗎。特別你跑公路或者你係踩緊單車嘅時候咧，呢個功能就真係最重要啦。咁而且行山成日要手腳並用㗎嘛，如果副眼鏡可以解放雙手拍到片，安全之餘又方便記錄，係咪好好呢？我可唔可以喺度影張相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好快啊！咁我哋行完山呢，而家就去海旁睇下先，有冇影先？
老實講，戴住副眼鏡跑步咧，最大嘅好處就係唔使再掛住個耳機啦，喺耳仔度，成個感覺舒服好多㗎。尤其係喺多人嘅跑步徑咧，佢個開放式耳機咧真係好重要啊！我哋一路聽住音樂啦，同時可以聽清楚後邊嘅人嘅腳步聲啦、單車嘅鈴聲啦，甚至係旁邊嘅小朋友嘅笑聲，全程對周圍嘅環境咧保持警覺，安全感大增㗎。要控制音樂都好簡單㗎，輕輕敲兩下觸控板就搞掂，唔使拎個手機出嚟㗎。係啦，而且咧呢一個Beat Ranger 咧有一個 function 咧，我係最中意嘅。先開咗對講機嘅 channel 功能之後咧，其他人 join 入去咧就可以全程對講，非常方便啦。嗱，固之然啦，如果你有呢個眼鏡，人哋又有呢個眼鏡，你開咗個功能嘅時候，我同佢都可以講嘢。但係我試過，譬如我同我老 best 一齊，佢係冇呢個眼鏡㗎嘛，但係佢有藍牙耳機嘅話咧，只要佢 download同樣嘅 apps， 譬如安咗就可以同我一齊講嘢㗎啦。所以你冇呢個眼鏡，你裝咗呢一個 apps， 你都可以同我講嘢㗎。但係好笑咯，因為我上次試嘅時候咧，開咗呢個 apps 啦，跟住我見到 Tommy 師兄喺我附近，嗰時佢應該喺銅鑼灣咯。我唔知道佢係買咗呢副眼鏡啊，定係佢係裝咗呢個 apps 咯。咁所以冇呢個眼鏡都可以同我講嘢㗎。咁只要你安咗佢。好似老 best 咁安咗佢，佢用佢嘅藍牙耳機就可以同我講嘢，跟住我就可以喺呢度就咁同佢講嘢㗎啦，係咪好方便啊？即係我而家噏，佢都會聽到㗎啦，只要佢開到，而佢又喺我附近嘅話，咁我哋而家咧 connect 咗呢一個藍牙嘅，咁所以咧我嘅 WhatsApp 啊，我嘅所有聽歌嘅嘢咧都會去咗呢個眼鏡嗰度嘅。咁我而家出賣我朋友啦，我播段 WhatsApp 俾你哋聽先。你睇下呢包花生，我奶奶買㗎，但係真係好好食啊！佢買俾我㗎。我呢兩晚咧係咁煲正義女神，跟住就係咁懟花生。你知唔知我呢兩日又沖翻3磅？咁其實佢都有一個貼心位啊！你睇下我今日呢個跑步徑天氣幾差，其實出邊好大風㗎。但係 Beat Ranger 咧，佢嘅降噪做得好好喎，佢可以過濾咗大部分嘅風聲啦，確保我哋聽到外來嘅聲音。呢一點咧，對於中意喺海邊跑步嘅你哋嚟講咧，真係一大加分位㗎。我而家就除咗副眼鏡影自己啦，你睇下出邊大風到頭都亂晒㗎。其實呢副眼鏡咧非常之時尚啊，我日常帶出街啦都冇問題㗎。科技同埋穿搭其實可以並存㗎。係咪好心動呢？仲有一個 function 大家都一定會好中意㗎，呢一副叫做 AI 眼鏡啊嘛。固之然佢嘅 AI 功能都好犀利啦，只要你匯入你所有拍攝嘅 footage 咧，佢就可以自動幫你剪片㗎啦。可能你成日喺度諗拍咗啲片返到屋企慢慢剪，真係好嘥時間。呢副眼鏡幫到你啊！你睇下佢連活動數據啦、活動路線啦都可以 AI 幫你剪埋，1分鐘唔使就成片啦。我哋而家睇下製成品啦。放上 YouTube Shorts 或者 IG Reels 就真係一流啦！而且不久嘅將來咧，仲會 update 更多 AI 嘅剪接效果㗎。咁而家目前 Beat Ranger 咧喺線上同埋線下咧，共有3種款式同步發售嘅，包括黑色橙紅啦、黑色賽斯橙色啦，以及白色賽斯藍金㗎。仲有一款即將上市嘅粉紫色啊！頭先咪話有個優惠俾大家嘅。只要大家喺線下門市買完之後 keep 翻張 invoice 上去 Facebook 或者 IG 登記，就會有機會得到藍牙控制器或者變色鏡片㗎啦，得30份㗎咋，手快有手慢冇啊！總括嚟講 Beat Ranger 係專為我哋愛好運動嘅香港人而設嘅 AI 相機眼鏡。如果你哋有咩查詢或者唔明嘅，隨時歡迎 inbox 問我。所有資料會擺返喺 description box 嗰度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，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記住訂閱埋 Ruby S 嘅 channel。咁下次我哋行山見啦，拜拜。